到咁醜樣，我同你講嗰啲，你有冇聽入耳㗎？究竟？我影相係咁噶啦，你想點啫？咩叫我想點啫？你咩態度啊？依家我知你係想講嘅，講我有咯你。有嘢想講啫嘛？唔係，你忍咗好耐㗎，你講咯。你想講啊嘛？你想講分手嘛？嗱，你講㗎咋，唔係我講㗎。咩叫我講啊？你想講，你自己唔肯講咋 Hello，我想問下你哋係咪啱啱分咗手啊？係啊，佢話分手㗎。哦，咁嘅話咧，因為你好係我嘅 style 啊，好似咧伊健，可唔可以同係咩我交換 IG 啊？ YIK，喂，唔係算咩 YIK 啊？你有兩個 IG 嘅咩？你 IG 咪叫 YIK 我同朋友傾嘅喎？緊偈啊，OK？不過直接俾電話你。即係你兩個 IG，喂，仲要俾電話。三東東啊，你唔好咁樣啦。你其實你咪肚餓咋？你肚餓煮麵你食咯，我先俾你吃嚇。其實我都知有間麵 OK 嘅，食伊麵㗎。我超中意食伊麵啊！我冇帶我。嗰邊啊， OK，啊呢邊。哎呀，我煮麵俾你食啊，你輕便啫嘛。分咗手㗎啦，sorry。我煮公仔麵你食啦，烏冬，讚岐烏冬喎，hello。喂呀，哎呀，你咁樣我跳海，我而家就跳。唔使驚，佢 OK 嘛游到海泳。你游個尖沙咀啊！你得㗎，加油！咁唔使你去啦。係唔使你佢手好叻㗎。點解又唔聽，仲要冇留言？其實我都好中意意見㗎，我仲好中意嗰件，但我最中意都係你呢一件啊，東東。